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những video hấp dẫn.
蝦仔使唔使噴？未有得出嚟。喺場邊嗌叫佢教佢，佢應該都冇得出嚟㗎啦呢場。可以可以，可以。黃軍最前。殺佢大啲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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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嚇嚇！要晒殺佢！出色。你睇呢個咩陣嚟嘅？阿教練深紅啊，教練打聯防咪好啦，濕地係佢哋嘅防守嗰個啊嘛。我哋做開嗰個防守咯，係啊，4個擺晒喺度。前嗰個係多餘㗎嘛。係啊，因為你上場贏咗2場，你已經6分啊嘛，咁你和2場我都8分首名。咁你唔使特登咁樣打一個懶係好似進攻咁樣嘅，收翻4個。係啦，我咪打防反咯，防反我有機會贏。都唔知做咩今日？我唔知佢得，佢做咩要留一個喺前面睇啫？咪有佢嗰個深紅咯，教練諗住要贏波啦，點知佢冇諗過，其實佢隊波唔係個個都識踢波咯，仲要濕地喎。好古怪㗎呢個，逼又唔係逼，即係佢呢個係個 man mark 咯，但係個重點又 mark 唔到喎。瞄咗條片落去先啦。如果佢應該拉啲。係啊。攞埋個底線拉多啲落底，帶翻2個落去。對方打緊3-1，我咪轉翻個2-2打，我側邊咪會多空間。不過佢哋應該係唔識嘅，最正常。